好，今日係11月8號啊，Anson 啦，咁講下市況分析啦。咁而家個大盤大概跌咗4點幾 percent 啦，QQQ。咁到底點解有人係咁問？到底係股災啊，定係其實回調嚟嘅咧？咁其實我覺得兩者冇錯嘅。呢個人啊講緊嘅嘢，其實係一個長期投資者，佢自己活喺個世界係長期投資，講緊 Nvidia，而呢個人其實係玩緊 ONDS。佢呢隻嘢係呢個位追上咗去，跌咗50%，55好似。咁佢梗係認為係股災啦。而呢個人係玩 Nvidia，呢度買，呢度上，再落翻嚟少少，佢咁樣賺緊係賺緊50%。咁其實兩者有冇錯咧？其實兩者都冇錯，佢哋只係喺投資上嘅方式唔係好一致。咁呢個人係以小博大，呢個係揸緊一大嚿錢咁倒上去。咁兩個人投資方式唔同，咁每個人睇金力就一樣咯。就你可以睇翻納指呢個 A50MA 呢個指標嚟睇，其實有得翻30% 嘅股票咧係喺呢個 EMA 唔係 MA50以上，50MA 以上嘅，即係講緊呢啲股票其實係咪企喺 MA50以上咧？可能呢隻係，咁呢隻就唔係啦。因為呢條 EMA 嚟嘅，不過雷同啦。咁呢隻股票企喺MA50以上，咁佢就計一，咁得三成係企喺50以上嘅。喺技術分析學嚟講咧，呢個係比較無效嘅市場啦。你可以當係即係50MA以下真係冇揾動能啊。意思即係話，咁其實如果市況係咪好咧，一定唔係好噶啦。雖然啊，大盤啊，呢度大盤啊，跌咗4.5隻左右啫，應該4.5% 啦。咁其實係咪市況好好咧？嗱，你根據呢幅圖嚟做一個對比，其實有70%嘅股票係已經大跌咗落去嘅啦，即係應該係跌穿咗50呢度，應該跌穿咗下面。Suppose 應該已經下面以下呢度噶啦，但係個大盤仲企得好穩。簡單啲嚟講，即係 QQQ 個權重嘅100隻，大概100隻啦，係比較強勢，即係所有資金就係湧入喺呢100隻度，令到市況好似好健康咁樣。係啦，咁所以而家係咪一個好嘅市況咧？唔係，咁你哋就話啊，咁到底咁我而家可唔可以依個位接多啊？呢啲位可唔可以接多啊？咁樣嗱，你從歷史縱觀嚟睇啦，當佢跌到50，你去到呢度橫行再上，橫行再上，呢個係2024年好似係定唔係20幾年咧？2021、2020啊，2020，因為要寫2021、2020、佢都係跌到50，跟住就挫就上啦，挫就上啦。咁我哋話呢度接多，其實好多投資者認為呢個接多咧係冇乜問題嘅。咁縱觀嚟睇啊，50跌多少少，跟住又反彈，50上，50上。但係其實我好想講一樣嘢就係，其實市況咧，市場係不可被預測嘅。如果你要預測市場，倒不如定立一個好嘅規矩。咁你話價係堅持要做多，你咪做咩加7咯？你做 MAGS， 你揀接係咁強，佢係勁嘅，佢就勁噶啦。即係最好就接即係你可以留意住 Nvidia 嘅。我覺得 Nvidia 係今次你可以 focus on 留意住嘅股票。咁呢波下跌啊，大多數人都係講緊AI 泡沫，而 AI 呢樣嘢其實我覺得係掌管住 Nvidia 身上。如果 Nvidia 都係跌嘅話咧，咁理應咧，我覺得市況唔會變好嘅。就算咩市場重啟啊，咩都好，市場唔係政府重啟啊，政府重啟並唔代表市況會上升啊。你要記住呢樣嘢。佢啲人話咩政府關閉，所以冇乜流動資金喺個市場度，唔知100幾億定唔知點，但係咪真係好影響市況咧？我唔會覺得係咯。所以我覺得你今次呢個回調，你應該要望實嘅係 Nvidia。如果升翻咧，我覺得係利好嘅。喺今次呢個市況嚟講，單論今次市況啊，因為而家 AI 話事啊嘛，AI 業話事，咁 Nvidia 係
仲要積住好多 AI 類嘅嘢。咁唔係有啲勁嘅嘢嘅咩 SNDK 啊，嗰啲 EOSC 啊，都仲勁緊嘅。不過可有冇參考大盤冇乜意思嘅。咁我主觀嚟望 Nvidia 嘅。咁但係講真一句啊，我哋做嘅嘢唔應該預測市場嘅，我哋應該係建立策略嘅。咁我會用咩策略咧？攞翻呢張圖啦。我用 EMA 唔同 EMA 150嘅。如果呢個上翻嚟40，我會認為係市況又變翻好嘅。但係當然啦，佢可以上落再落再上嘅，冇乜問題。呢個純粹係我嘅策略係咁，因為我如果用呢個策略用10年，咁我就係處於一個極為有優勢嘅情況啦。你話今次係唔係我唔知，但係只要我用呢個策略用10年，咁我咪一定係賺咯。呢個係一個策略嘅問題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講翻少少宣傳啦。咁如果你係台灣人嘅，咁你雖然我講廣東話，如果你係台灣人，你唔係香港人嘅話，你可以用下，如果玩加密貨幣咧，你可以做呢個嘅。咁呢個就 CFD，歡迎用下呢個曲，或者掃呢個 QR code 係有晒呢兩條 link 嘅啦，唔使手打嘅，或者呢個網址啊，呢個網址都易打。咁其實唔係嘅，如果你想仲有漏咗少少嘢未講。如果你想沽空，你係好好睇淡嘅，其實我認為你可以沽 BTC。我覺得 BTC 係一個好差嘅形態嘅。所以形態學嚟講，佢係行緊雙頂加雙頂或者三頂啦，冇所謂啊，雙頂三頂，跟住跌穿50 跌穿200 MA 噶啦。其實你簡單嚟講，如果你仲係玩緊加密貨幣咧，我唔係咁睇好嘅。即係其實佢唔會話大暴跌咧，唔會，但係我唔會完全睇好。你 so far 佢會唔會再上升啊？我覺得今年一定至少呢2個月唔會再上升。你話我要呢個位儲貨，呢個位儲完貨，呢個跌到嚟咁我儲貨咁本身唔適合，唔係我嘅投資策略，所以我唔評論呢啲啦。咁多謝大家啦。